好，咁上一集咧就講咗關於 Omicron 嘅好消息方面啦，今日咧我哋就講一講關於 Omicron 嘅壞消息啦。嗱，其實簡單講總結一句咧，就係我哋咧就睇 Omicron 呢個問題咧，就有陣時因為嗰個 case 咧佢真係增加得太快啊，咁大家咧就集中咗喺佢身上分析問題嘅時候咧，就一定要睇個全局嘅，咁就唔好話因為即係睇咗棵樹咁就失咗個樹林。喺世界各地嘅Omicron 疫情嚟講咧，咁大家咧可以睇一睇呢個圖表。呢個圖表咧就表示咗世界各地咧就喺呢個 Omicron 呢一波疫情裏面嗰個確診數字啦。咁就即係大家睇到即係嗰個喺唔同嘅國家咧，好似紅線嗰度咧就係直線上升得好快嘅。即係話咧呢個 Omicron 你如果擋得住佢，喺你個地方冇爆發嘅話，咁啊還好啦。但係如果佢真係擋唔住咧，入咗個社區真係要爆發嘅話咧，佢通常咧就唔係話好似以前咁樣 Delta 咁樣爆嘅。佢爆嘅方法咧就係咁樣上咁樣嘅。咁即係話咧，佢即係一爆咧就非常之戲劇性，非常之厲害。咁嗱，上一集咧我哋講過就係話喺倫敦咁計咧，呢一波疫情咧雖然確診嘅數字好多，咁但係入院需要 ICU 需要即係嗰個要呼吸機、呼吸嗰啲非常嚴重嘅個案咧，係其實冇乜變化。咁但係呢個講緊 ICU 嘅情況喎，即係話嗰啲非常嚴重嘅 case 嚟講。咁但係如果嗰個確診數字一路大得好快嘅話咧，咁總有一個比例嘅人會入院噶嘛。咁嗰啲人就算唔嚴重都好啦，就淨係佢嗰個數目字嗰個絕對數字係極之大嘅話咧，咁因為嗰扎人咧一樣需要入院經急症室，跟住咧就去上去普通病房咁樣處理佢嗰啲問題，咁變咗咧就話即係對於急症室普通病房嘅需求咧就突然間會爆升好多。咁呢樣嘢咧都對醫療系統咧構成極大嘅壓力嘅。咁唔係大家唔好唔記得啦，就即係好多喺先進國家倫敦咁計咧，咁之前嗰幾波疫情咧，大家咧就因為好驚咁避開咗醫院咧，好多其他嘅病咧，就譬如可能要需要做個手術腫瘤科嘅嘢咁其他要醫嘅病咧，就將佢咧就即係 hold 住咗，去延遲咗咁樣嘅。咁但係即係延遲得咁上下，即係紙包唔住火噶嘛。咁嗰啲 case 咧就慢慢 build up 咗好多，即係積埋咧好多嘅病咧就未醫。咁而家就需要醫噶咯，已經忍唔住噶咯。咁變咗呢一季嘅冬季咧，就嗰個對於醫院病床，譬如普通病床其他即係唔關 Covid 嘅病床嘅需求咧，可以大咗好多。呢一方面咧就係需求增大咗啦。咁但係供應嗰方面又點計咧？就大家知道咧，就醫護人員咧亦都會有機會感染 Covid 噶嘛。咁感染 Covid 嘅話，咁佢就算冇事，佢都要請假。就算唔感染 Covid 咧，就喺好多地方嘅醫院咧，就你接觸過 Covid 病人咧，你都需要隔離幾多日噶嘛。咁如果你話隔離嘅時間好長嘅話咧，咁就會有一紮人咧，即係請病假或者咧隔離咧就唔返得工咧，咁嗰個醫療服務嗰個供應方面咧，就亦都係有緊張嘅情況。即係話兩樣加埋一齊，即係個需求大咗，供應少咗嘅話，個醫療系統就會有崩潰嘅情況。好多病咧就冇辦法醫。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得新冠肺炎一種病噶嘛，即係仍然有好多病咧係困擾緊我哋。即係如果從個整體全局嚟睇咧，即使呢個咁嘅 Omicron 病毒本身好似弱咗，對人類嘅影響少咗咧，咁但係咧就整體嚟講，因為佢嗰啲病人佔據醫院即係病床嘅比率亦都相當之高啊嘛。咁就算佢唔係重症，咁其他病醫唔到嘅話咧，咁 overall 嚟講咧，可能咧就即係引起嚴重嘅疾病或者死亡咧，就整體咧可能比 Covid 更加多嘅喎。咁所以從全局嚟睇咧，咁呢一波 Omicron 嗰個影響咧，就佢唔係靠引起好多重症嚟影響我哋，而係佢引起輕症，因為個數量夠大咧，就可能會影響到嗰個地方嘅整體人嘅健康、患病嘅比例，甚至個死亡嘅數字。咁嘅 Omicron 病毒引起嘅疫情咧，喺世界各國咧
係可以相當唔同嘅。咁我哋睇睇呢個圖啊，呢個圖表咧就顯示非洲國家莫桑比克嘅情況咧，佢哋而家 Omicron 嘅確診 case 咧就一路喺度爆升啦。咁但係佢嗰個死亡嘅數字咧都係上升得好快喎。呢個同倫敦嘅情況有啲唔同啦。咁因為咧每個地方，譬如非洲國家可能你打針嘅情況唔係好理想啊，整體啲人嘅健康情況又唔係咁理想啊。咁即使 Omicron 係好似溫和咗咧，咁但係呢一波嘅疫情咧，對於佢哋即係莫桑比克、安哥拉個人嘅影響咧，仍然相當之大，死亡數字已經到之前咧 Delta 嗰一波疫情嘅1/4㗎啦，同埋有一路上升緊添。咁最終咧，專家都估計可以咧個影響咧就可以差唔多咧去到 Delta 嘅一半咁多，咁已經係即係當然係好咗嘅，不過咧就大個影響亦都非常之大。咁而另一方面咧，以倫敦咁計咧，大家期望咧應該咧就即係佢嗰個死亡數字嚟講，呢一波嘅疫情 Omicron 嘅疫情咧，比起 Delta 咧應該只係得返10至15%，即係冇咗80到90%。咁大家咧就唔好諗住話，呢笪地方係咁咧，喺我住嘅地方咧一定就一樣。好，總結一句 ，Omicron 呢個病毒比起之前嘅新冠病毒嘅變種咧，佢明顯咧本質上佢真係弱咗嘅，即係話佢引起啲嚴重疾病嘅能力咧係減低咗嘅。咁另一方面嘅因素咧，當然亦都係好多地方已經啲人已經感染過之前嘅病毒啦，或者咧有啲先進國家已經打咗疫苗嘅話咧，咁已經有一定嘅抵抗力咧，亦都會令到呢一波 Omicron 嘅疫情咧對引起重症嘅比率咧就減低咗。咁但係同一時間，因為 Omicron 咧就佢有個特質，就話佢個傳染力非常之高，好短時間咧就令到好多人咧就感染咗佢，咁變咗咧就即使重症嘅比例唔係太高，咁普通症、輕症或者需要入醫院去治理嘅人個絕對數字 absolute number 咧係仍然非常之大。咁呢樣嘢咧就對嗰個醫療系統構成一個重大壓力，咁擠壓咗啲病人，即係話好多人咧可能會因為其他嘅病得唔到醫治咧，而令到個病更加嚴重，甚至死亡嘅。Omicron 咧個傳染力咁高咧，佢當然喺好多先進國家咧未打疫苗嘅人咧比例已經越嚟越少啦。咁但係佢傳染力咁高，疫情如果喺一個地方爆發嘅話咧，呢個病毒咧就一定咧就會捐窿捐罅咧，去揾得到嗰啲未打疫苗嘅人咧嚟到去感染嘅。如果你未打疫苗嘅話咧，就即係真係大家要認真考慮下，打咗咧就起碼有一定嘅保護。就算遇到 Omicron，起碼重症嘅機會咧就大幅減低咗好多。咁如果你話我已經打咗2針啦，咁打唔打第3針好啦？從呢個整體個角度嚟講咧，打咗第3針咧就可以減低重症嘅機會，就當然啦。咁亦都可以咧就減低你入院嘅機會咧，咁就對於整體嘅醫療系統都係一個好事嚟嘅。咁如果你有第3針可以打嘅話咧，咁打都有好處啦。好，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睇，請你留言、點讚、訂閱，下次再見，拜拜。